我哋嘅獅王準備上妝，睇下我哋嘅獅王點樣去上妝先。又係時間4號、5號、6號裝上妝，直接上妝1.70米一個男人。獅子蕩千秋，隨住而家我哋嘅醒獅發展，已經有好多元化，非常之廣泛精彩啦！我哋嘅獅子有攀懸崖啦、蕩千秋啦、漂移啦、甩尾啦、旋轉啦、四腳磨餅啦、搭雙口啦。我哋嘅獅王過咗一個山峰，前面仲有幾個更高更難嘅山峰，睇下我哋嘅獅王點樣諗計過去，左睇睇，右探探，到處望清楚，看一下哪裡要好走一走。又係呢招啊！單裝磨轉180度。呢招我哋要識得剎車嘅喎，如果你唔識剎車咧，我哋嘅獅王要飛上2樓嘅喎。回頭望下，真係好唔容易啊！但係我哋嘅獅王好晒大氣啦，調氣啊！上氣就唔接下氣，攰就唞下先啦。連續幾個高峰，我哋嘅獅王都喺度驚啊！因為響山頂好凍，又大風，腳震啊！我哋嘅
嘅獅王響山頂，緊張肚餓，又頸渴。我哋嘅獅王睇到前面懸崖好似有啲嘢喎，睇清楚睇下值唔值得嘅先。聞到啲鮮味啦，香味撲鼻啊，聞到香氣了。我們的獅王隨着仙氣一走過來。開始有啲緊張，想發爛渣啦！我哋嘅獅王，翻轉頭又咁遠咁高，前面又揾唔到食物，又肚餓，而且又冇掌聲鼓勵下。好多謝晒，我哋嘅獅王已經聽到啦，好開心啊，充滿力量啦！我哋獅王。友誼長存。希望我哋嘅龍獅友誼長存，發揚光大。我哋嘅獅王採完青喺度聞下青，氣青，探青，食青，大啖大啖咁食青。食完青之後就碎青，碎完青之後吞青。吞完青之後就掠翻殘渣出嚟，跟住就擒青翻屋企。上山容易，落山難。睇下我哋嘅獅王點樣落山。旋轉360度，飄移落江。3拜禮，順利完成套路，表演完畢，掌聲鼓勵。該隊臨場難度分值2分，該隊臨場失誤扣分0分。請裁判員做好4分準備。